好啦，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全新嘅頻道，叫做 Rethink Indifferent。咁呢個名大家睇到嘅時候，有冇覺得少少似曾相識呢？如果有呢，就非常之好啦，因為當中呢，其實就真係有一個 Think Different，亦都即係蘋果嘅一個經典嘅 slogan。我哋之所以揀 Rethink Indifferent 呢，除咗一方面係對 Steve Jobs 嘅致敬之外呢，亦都係希望可以體現到我哋呢個頻道想做嘅內容㗎。我哋就係想鼓勵大家，或者亦都透過我哋自己嘅努力，去繼續去諗一啲相同嘅嘢，可以點樣成為唔一樣。所以咧就為之 Rethink Indifferent。咁我哋呢個頻道會講嘅內容咧，其實都應該幾多唔同類型嘅嘢嘅。必定會講嘅當然係 AI 啦。而家喺 YouTube 上面其實已經都好多朋友講緊 AI，咁所以我哋講嘅時間咧，希望都盡量有少少唔同啦。我哋會講嘅嘢會係可能係分享下一啲真真正正點樣去做啦。如果大家唔怕沉悶嘅，我哋可能真係會做俾大家睇，我哋真係點樣做啦。唔會快拍慢拍啦，但係慢拍又驚大家悶啦，所以到時要再諗下點搞啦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會講下一啲藝術啊，特別設計嘅嘢啊，然後喺職場上邊咧，我哋都可能會 cover 下marketing 啊、sales 啊、HR 啊唔同範疇嘅嘢啊。咁每一段片咧，我哋希望爭取喺3分鐘之內咧就可以做完㗎。咁因為我哋覺得咧太長嘅片咧，其實有陣時可能啲人都冇乜耐性嘅，咁所以3分鐘希望可以會適合大家嘅口味啦。今日我哋要講嘅咧就去到咁多啦。大家都唔知我哋想做乜係嘛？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支持啦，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啦。最重要係我哋會繼續努力做好個內容啊。今次係第一條片，做到此為止啦。多謝晒大家支持。